呢集節目出街嘅時候，多倫多藍鳥隊若果仲未贏到呢個 MLB 世界錦標賽嘅話，就係準備同洛杉磯道奇響第7場 do or die 啦。我哋雖然唔係體育 podcast， 但冇理由唔應下景噶。大家好，我係主持 Titus。一星期已過，本集離地博呢，我哋兩個睇棒球嘅初哥會投入呢個棒球狂熱，睇下洛杉磯道奇成功衛冕啦，定藍鳥隊32年嚟3奪冠軍之餘，又閒談下加拿大同美國之間嘅點點滴滴噶。Winter has come. 好，今日我哋嘅嘉賓啊係 Tommy Ho 嘅，係 YouTube channel Tommy Ho 移民洛杉磯的香港人嘅主持啊。Tommy 你好，非常歡迎你上嚟。嗱，即係你同我都識一個，即係 which 係我常駐嘉賓啊 Charles 啊，就經常都提及你嘅。咁啊，但係第一次得起心肝就係嗰陣時洛杉磯。即係國民警衛軍入駐洛杉磯，即係有啲人啲共和黨人可能話洛杉磯係暴動啦 ，whatever。咁啊嗰陣時睇到你分析馮智政言論嘅一個評論，咁啊跟住就排咗入我每個禮拜一直睇嘅 podcast 嗰啲 schedule 啦。非常之歡迎你上嚟，非常之榮幸嘅我係啦。係好多謝阿 Titus 邀請我上嚟呢度傾偈。之前都好想上嚟傾偈噶啦，不過即係上次嗰個話題非常之敏感，就唔好意思啦，係咪？今次不過嗰個你自己做咗2集，咁我乘機偷懶就 forward 你嗰2集當做我嗰2集咁樣就出咗算啦。係咯，咁所以都即係大家夠養大家大名啦，都算做係啦。咁啊，當然啦，嚟得上嚟呢度咧，咁我哋今日第6場啦 ，OK 就喺 Rogers Centre， 即係多倫多呢邊打 LA Dodgers， 即係道奇隊對呢個藍鳥隊啦。咁啊，你有冇睇波啊？我都知你支持邊隊噶，不過你都名義上講下你支持邊隊。咁啊，當然啦，即係我作為住喺洛杉磯嘅人咧，即係點都要支持自己嗰隊嘅。咁啊，即係所謂 Go Dodgers 係咪？咁啊，畢竟而家即係就算唔係洛杉磯都好啦，而家美國就草木皆兵啊嘛。即係如果俾人發現我唔係支持我自己國家啊，唔係愛國嘅話咧，即係俾人遞解出境都可能有機會嘅喎，係嘛？咁啊，會唔會驚啊？嚇驚啊！不過咧，老實講啦，就即係咁講，唔好意思啦。即係不過雖然即係我住喺 LA 啦，但係我平時都真係好少留意棒球或者係美式足球嘅。咁啊，即係好似你話 Dodgers 同埋呢度另外一隊就叫 Angels 啦。咁其實我都去睇咧，都即係可能5隻手指都數得晒㗎啦。咁啊，可能以前就係返工嘅時候啦，即係同啲同事可能放咗工去睇下波咁啊，順便睇一睇咯。咁同埋呢度平時邊一隊贏咗咧，咁啊啲快餐店就會減價，咁我哋就可能會留意下咯。咁但係除此之外咧，即係都我自己就真係好少睇波咯。咁但係而家 LA 咁當然即係個 Dodgers 入咗去 World Series 啦，咁大家好開心啦。咁啊嗰個氣氛亦都好濃厚啦。同埋今個禮拜又係有 Halloween 啦，我哋有墨西哥有亡靈節啦，咁所以其實即係而家 LA 咧就好熱鬧嘅。I see。我哋其實都幾得意啊！我記得我尋日睇到一個報道好抵死嘅，佢話咧啲家長咧係會同啲細路出去 trick or treat 嘅，但係咧就同啲細路講到明8點一定要翻嚟，因為8點翻嚟睇波。咁樣係啦，即係咁樣嘅會係啊，咁所以今日其實好有氣氛嘅。今日其實嗱，我喺公司做嘢啦，咁我自己因為我工作上嘅需要，我一定係開住個電視睇直播，睇新聞台直播噶嘛。今日我哋睇加拿大廣播公司，相當於你哋 NPR 啦，即係公營廣播電台、電視台咁樣啦。咁佢哋咧成日咧就駐咗個記者，直頭喺 Rogers Centre 門口直播，就不斷咧就問啲球迷啊，你今日嘅心情點啊？你有啲乜嘢特色嘢啊？即係連有個細路佢隻眼壞咗，換咗隻假眼，
啊，嗰隻假眼咧係呢個藍鳥隊嘅徽號都攞上嚟訪問嘅，即係咁樣咯。我哋其實係即係個氣氛係相當之高漲嘅，喺某程度上就係話嚇，即係諗起其實都即係個感覺其實幾得意嘅。即係雖然可能我哋未必係即係睇即係咁睇波啦，我會響即係睇 Toronto Star 我哋本地一份報紙，咁就通常就佢頭條一定會有live 嘅文字直播，咁就講打到幾比幾啊，點樣嘅 situation 啊，咁我通常都會望下，咁但係就即係我唔會真係睇波咯。老實講句啊，棒球唔係我識睇嘅一樣嘢，可能冰球仲會識啲嚇，即係雖然冰球都幾難睇，因為好鬼快嚇，即係。所以我哋緊張嘅，同埋我驚，仲有一樣嘢我驚嘅，我驚我精咗個贏面，因為我通常我發覺我坐響佢面前睇波嘅時候咧，佢係會輸嘅，所以我就唔敢睇啊，通常都係之後睇翻嘅啫。好，所以就係有咁嘅訪問都係好嘅，唔係即係我諗咁講啊，我雖然我係支持 Dodgers 啦，咁但係即係畢竟而家我諗。美國同埋加拿大嗰個情勢啦，即係如果我諗，即係譬如你哋藍鳥隊最後贏咗咧，我諗我都會為你哋開心嘅。即係畢竟其實即係比賽第二，友誼第一啦。即係我諗對於加拿大人嚟講，即係畢竟其實我哋美國有50個州啦，咁多個隊，咁但係其實藍鳥隊就係加拿大唯一一隊啦。咁可以打到去嗰個總決賽咧，其實我都覺得係應該，即係如果係加拿大人咧，應該感到自豪咯。咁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樣，所以你哋嗰個氣氛係好好咯。即係特別，即係有啲嘅總統就話想加拿大變咗做我哋美國第51個州啊嘛。咁所以即係對於加拿大人，即係有呢個咁嘅民族認同，即係去捍衛自己嘅利益，我諗都真係幾重要嚇。其實幾得意㗎！我哋之前同阿 Charles 傾嘅時候，即係我都有提過，就係話加拿大嘅，因為可能我哋個歷史嗰個發展好唔同啦。美國就響1776年，即係1776年前後革命跟住獨立啦。咁但係加拿大就係keep 住自己向做呢個英國殖民地，咁然之後後嚟就慢慢脫離英國嘅管治，到自己自行管治，到而家82年到82年嘅時候有埋自己憲法咁樣樣，個發展好唔同啊！所以咧，其實我諗喺某程度上衰啲講句，加拿大喺某程度上佢自己嘅國族認同喺某程度上係有少少係想同美國唔係太一樣嘅。即係我唔想用反美國呢樣嘢嚟講啦，咁但係個意思其實就係話加拿大響好多政策上同美國都係嘗試去將自己分辨噶嘛。我哋大家成日即係例如for example，加拿大成日最自豪嘅一樣嘢就係話自己有免費醫療啊，事實上唔係嘅，老實講句藥要俾錢嘅。藥係要俾錢嘅，唔係好多，但係要俾錢嘅，即係嘢最貴嘅啦。係啦，藥費係最貴嘅，即係例如呢一樣嘢啦，又或者嗰種邦聯制，即係例如即係各省去管治呢個醫療啊，聯邦個權力相對嚟講係冇美國嘅聯邦政府咁強，即係嗰個 sense 係都好唔同嘅，所以幾特別咯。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哋所以我哋成日都講話，即係美國係大熔爐啦，即係但係加拿大嘅就係 multiculturalism 啊嘛，我哋係嘗試即係讓嚟到呢度嘅移民可以保得住自己嘅文化，甚至讓自己嘅文化繼續發展去 flourish 噶嘛。即係我諗同美國例如對唔同族裔嘅嗰個嘅即係嗰個睇法上又好唔同啦。當然亦都有歷史原因啦，另外一啲咁係啊。咁另外一樣嘢，我覺得我值得一提嘅咧，其實就係話我睇翻我得閒嘅時候，我睇翻 Blue Jays 同埋 Dodgers 嗰個 roster， 即係啲隊員啊，我覺得咧有一樣幾特別嘅咧，就係咧 Blue Jays 絕大部分球員都係美國人嚟嘅。Let's go, you seven！ 除
除咗極少數幾個波多黎各啊、古巴啊、多明尼加啊、委內瑞拉呢啲國籍咧，就幾個嘅啫，一兩個、三個。我諗有80%咧都係美國球員嚟嘅 basically。但係咧Dodgers 咧好出名嘅一樣嘢就係多元族裔啊！即係我唔識睇棒球，我都識兩個 Dodgers 兩個道奇隊嘅日本人名稱，就係山本由伸同埋呢一個大谷翔平。山本由伸就直頭第二場封到死啦，即係差唔多打到18局，到最後道奇贏咗，都係山本由伸靠佢投球嗰個能力啦。你點睇呢一個特色咧？其實就係咁我諗我咁講啦，即係其實 Dodgers 咧都係即係 LA 個文化入邊都幾重要嘅一個組成部分嚟嘅。即係你啱啱提到我哋 Dodgers 係一個好多種族嘅有好多族群嘅一個團隊啦。咁其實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嘅日本籍嘅有Ohtani 啦，嗰個大谷翔平之外咧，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啦，即係特別係我哋嘅西裔嗰個球員啦。咁而對於其實即係 LA 好多呢啲即係西裔嘅朋友嚟講咧，其實 Dodgers 對於佢哋嚟講唔淨止係一隊嘅球隊嚟嘅，其實喺某個程度上佢係可以代表住佢哋有一種嘅族群嘅嗰種嘅認同感咯。即係或者我哋講翻少少歷史咧，其實就係以前即係呢一個MLB 即係呢個棒球嘅聯盟啦，其實係經歷咗即係我哋以前歷史上面有一個嘅種族隔離嘅嗰個時代咯。咁之後先會慢慢引入。即係其實有唔同背景嘅球員咯，咁而其實當時 Dodgers 係其中一隊嘅最早去做呢一樣嘢嘅球隊咯，咁所以對於 Dodgers 或者對於 LA 嚟講咧，其實呢個即係多元嘅文化啦，其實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啦，同埋定義咗即係我哋呢個嘅 identity 咯，咁。亦都正因為咁啦，其實 Dodgers 咧一直以嚟都係好重視，即係以前成日講即係 DEI 啦，即係而家即係我哋個總統非常之有意見嘅一樣嘢啦，非常之反感嘅一樣嘢。係啦，咁即係亦都做咗特別即係特朗普上台之後咧，即係有好多嘅事件發生咗啦，即係好似之前即係我哋大家都知道，即係移民局 ICE 就經常去唔同嘅地方執法啦。咁有一次就去到我哋 Dodger Stadium 咧，就係嗰度去。即係執法啦，咁現場就好多群眾即係同我哋對視啦，亦都有一次係有一個歌手咧，佢就用即係西班牙文咧就唱美國國歌，咁所以咧就，但係最後嗰個球隊嗰個管理層咧就出嚟嗰啲回應咧就唔係好啱大家嘅胃口啦嚇，咁所以就令到其實我哋 LA 咧有少少即係有特別係呢啲西裔人口咧，其實就對 Dodgers 好唔滿意嘅，咁所以即係就算好似嚟到今次。呢個事件啦，其實不嬲啲人都好中意 Dodgers 嘅嚇，特別係西裔人口啦，特別因為 Dodgers 嘅球迷咧，好大部分咧應該係40%左右咧都係西裔人口，咁所以其實佢哋咁樣決定咧，令到呢啲人究竟佢哋繼唔繼續支持呢個球隊咧，定還是可能即係好似某啲地方咁啦，其實啲人就會講，其實打波啫，講咁多政治做咩咧？係嘛，都係支持個球隊啫，係嘛，咁呢個就睇下你點睇咯嚇。你講到國歌咧，我反而諗到咧就係嗱，你知道加拿大本身係英法雙語噶嘛嚇，兩個官方語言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候咧，當加拿大若果無論你係咩運動隊響之前唱國歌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都會係唱雙語嘅，咁若果係響即係英語嗰邊嘅嗰幾個省份咧，就會係用英語行先啦。滿地可嘅咁就滿地可冇棒球隊啦嚇，滿地可唯一一支棒球隊已經俾咗華盛頓啦，你哋嘅華盛頓咁就會法語行先咁樣之類啦。咁但係有時例如一啲 occasion， 我哋甚至咧係會有一啲原住民例如無殼嘅語言去唱嘅，甚至係啊。咁我哋就不單唔會因為咁樣覺得唔中意，甚至係會加以鼓勵添，係啦。咁所以我諗呢樣係幾唔同嘅一樣嘢啦。當然有時 for example 甚至試過，我哋有一支冰球隊叫 Vancouver Canucks， 咁佢哋有時咧甚至會慶祝呢個農曆新年嘅。咁農曆新年有特別嘅球衣嘅，咁嗰日咧甚至可能咧就會用中文唱添。即係唔係官方正式翻譯，但係有一個 version 嘅，即係我哋會鼓勵嘅，我哋唔係一個好，我哋對錢唔係好大問題嘅，就本身老實講句，係咯，係啊。咁我諗講，其實加州都類似係有咁嘅，即係我哋都係咁樣諗嘅，不過係即係你話聯邦或者成個美國，特別係而家呢個年代，即係
有啲人直情講啊，你一定要講英文㗎啦。即係你講西班牙文已經你係唔愛國㗎啦，即係咁我哋講廣東話點算咧？講中文點算咧？係嘛？所以係啊，而家就但係你哋都好多語言啦。老實講句，即係我諗，例如 for example， 我諗例如洛杉磯 Los Angeles 本身呢個名本身都係嚟自西班牙語㗎嘛。如果我冇記錯的話，當然啦，係啊。San Francisco 都係西班牙語嚟㗎嘛。即係有好多前墨西哥嘅領土啦。嗰啲歷史就好複雜啦。OK， 但係即係西班牙語嘅 tradition 係響度噶嘛，其實都係嘛？係冇錯。不過只係即係近呢幾年，即係呢個嘅所謂民族意識嘅興起咯。咁所以就會有少少喺文字上邊、喺語言上邊，同埋大家文化上面有少少嘅衝突咯。OK， 好，咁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去一條片，係乜嘢咧？就大家睇下啦。Okay, Governor, you're on. If the Blue Jays win, I'll send you some of Ontario's finest maple syrup in a proper tin can, the way it's meant to be enjoyed. The tariff might cost me a few extra bucks at the border these days, but it'll be worth it for a Jays win. That's a sweet offer, Premier, but something tells me that syrup is staying north of the border when the Dodgers win. And when they do, I'll send you a bottle of California's championship-worthy wine. And hey, can you do me a favor? Think you can put it on the liquor store shelves? I don't think so, buddy. Talk to your friend in the Oval Office. 好啦，啱啱睇完條片咧，其實全場咧都唔係好長嘅啫，1分16秒，我就只係截咗其中大概30秒左右啦。OK， 嗱，咁點解要截呢30秒咧？嗱，佢哋其實就對賭嘅，咁然之後咧，省長德福咧，咁就佢就話就送maple syrup 啦，跟住加州州長就話要送酒啦，但係其實咧當中有唔少 hidden message 嘅。嗱，安省省長德福咧，杜格福特咧，咁就提封樹行章嘅時候就不忘講The tariff might cost me a few extra bucks。咁就意思好明確啦。不過加州州長咧就請求德福咧就 think you can put it in on the liquor store shelf， 咁就可能有啲失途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就我哋抗議Donald Trump 嘅關稅咧，咁就加拿大其實基本上咧絕大部分嘅酒莊咧都唔係美國酒嘅，冇美國酒上架。我諗除咗亞省同沙省呢兩個比較親美嘅省份之外，咁點解會啲酒莊唔會放酒上去？因為絕大部分嘅酒咧，我哋呢邊咧其實咧係省管嘅。以安省嘅 situation 嚟講咧，我哋嗰個政府機構叫做 LCBO， 咁佢哋就開埋酒莊，佢哋買埋酒嘅。咁因為安省有1300萬人口啦，佔咗我諗起碼有2成全國人口咁滯啦，咁所以我哋買起酒上 LCBO 買酒上嚟都幾係嘢嘅，老實講句嚇。咁你點睇呢一段嘅 message 其實？咁我都覺得幾有趣嘅，即係兩個，一個省長一個州長喺度，即係做呢個對賭啦，即係可以應景啦，即係亦藉住一場咁嘅球賽去講下，即係美加之間而家我哋搞緊嘅關稅嗰個問題咯。咁我諗佢哋都係即係好似你咁講啦，即係乘機可能向外界宣揚下自己即係個地方出產嘅嗰啲產品咯。咁亦都喺度串下特朗普。咁即係某個程度上咧，我都覺得係幾幽默嘅，亦都有少少嘅嗰個含義啦。即係好符合，即係我諗我哋以前睇美國或者加拿大，即係嗰啲即係政客應該會講嘅嘢，或者嗰種風格咯。咁即係其實佢哋即係想表達都係話其實而家即係根本其實美國同加拿大兩個國家其實有咁深厚嘅貿易嗰個關係啦，即係大家人其實都係好 friend 嘅話咧，即係而家要搞呢啲嘅關稅戰，即係搞到大家又通脹啦，又可能對將來經濟嗰個信心又唔好啦，咁其實都真係有少少諷刺咯。咁而且即係你話我哋美加兩國嗰個貿易其實都真係好直接影響我哋生活啦，即係你話即係做建築業嗰啲，即係啲木頭即係汽車製造業三個國家即係不定你運嚟我度，我運翻你度，跟住啲食物即係供應鏈啦，我哋加州出產好多即係生果啦，呢啲菜啦咁旅遊業啦，同埋即係都好受影響咯。咁即係佢哋都真係我會覺得佢哋咁喺呢個時候用呢樣嘢去講，都令到即係大家去即係關注翻即係關稅咯。咁同埋即係
佢哋係表面可能係喺度對賭緊啦，其實佢哋實係即係好似阿德福入邊都有一句説話就係話啊，其實佢係想即係叫阿 Newsom 啊，你問一問你個白宮入邊嗰個人啦，咁即係就係去劍指阿白宮啊嘛。咁啊，其實佢哋兩個喺某個程度上，我哋睇咧都係喺政治上面有更大野心㗎啦，係嘛？即係喺咁嘅政治環境下，可能佢哋走出嚟想講呢啲嘢，其實講嚟講去都係想同大家自己啲受眾就話啊，其實我哋係比我哋自己國家嘅領導人更加有領導能力嘅喎，係咪？下次咪可能選我做總統咯，係嘛？咁都好笑嘅，係啊。係，其實幾好笑嘅。老實講句，即係對賭呢個呢個嘅 tradition 咧，呢個傳統咧，其實加美元首之間都成日做嘅。有時係省長啦，有時係市長啦，有時係兩國元首啦。我諗我都唔知幾時開始呢個傳統。我印象中最早記得嘅咧，就係2010年即係呢個溫哥華冬奧。咁嗰陣時咧，美國嘅總統奧巴馬同埋加拿大嘅總理哈柏咧就對賭啦。咁就若果輸咗嘅咧，就要將佢哋自己即係國家知名嘅啤酒咧，就送一箱就俾對家總統或者總理咁樣樣。結果咧就男子冰球嚟嘅，男子組男子一箱，女子一箱。咁結果兩邊咧都係加拿大贏咗。咁於是咧奧巴馬咧就送咗2箱嘅由白宮釀造嘅 Honey Ale 同埋呢個 Honey Porter 咁樣樣。咁當時嘅加拿大駐美大使咧Gary Doer 唔係好識點做，唔係好識點處理，即係運翻去又唔知點，咁到最後唯有送翻俾白宮咁樣嗰隻啦。咁所以就幾得意嘅處理。by the way， 有樣嘢我覺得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正常嚟講一箱24支咁喺美國通常都叫一 case 啊，case 咁樣樣噶嘛。咁但喺加拿大我哋有個 special term 咧，就叫 2-4 24支啊嘛。咁所以我哋有時啲用語又有啲唔係好同咁樣嗰隻咧，又係一個幾得意嘅一樣嘢。雖然即係我哋可能冇乜時間講文字嗰啲咁嘅嘢啦，其實就係話係咯，即係嗰個分別啊嘛。即係我諗，即係對於我嚟講，最大嘅分別就係你，即係我哋仲係用寸啦，你哋即係用寸啊，用一啲英寸啦，你哋係用即係已經係國際 unit 噶啦嘛。係啊，我哋用 cm kilometers 咁樣之類噶嘛。揸車落嚟你度有啲困難嘅，因為睇住你嗰度唔知50 mile， 即係幾多咧咁樣樣。我哋有時又唔係好有時你知換算有啲困難噶嘛。係啊，冇錯。係啊，講起好笑嘅就係加拿大其實喺1980年代先至開始轉呢個公制嘅。咁嗰陣時咧有單空難，甚而至係因為當時英制轉公制導致嘅。咁就係因為嗰架飛機咧就入油。咁就當時嘅計算咧，就係嗰架係一架767啦。咁理論上咧係用公制，即係俾佢嘅時候係用公制嘅。咁但係咧就幫入油嘅嗰個工人咧就用英制嚟算。結果咧就架飛機飛咗一半嘅時候咧冇油，咁然之後咧就被逼咧就要喺中途降落。咁揾唔到機場，咁就降落咗去一個荒廢嘅機場，嗰個荒廢嘅機場咧就變咗drag racing 嘅跑道咁樣之類，咁幾乎樂極生悲噶啦。但係到最後咧，就係大家冇事咁樣樣，咁所以都幾得意嘅呢啲，其實就係話係啊，我諗喺美國都係有相類似啦，即係我哋好似係有一個去火星探索嗰啲嘅一個嘢啦，咁其實都係有類似咁嘅情況，就係一個可能用咗磅，一個用咗公斤，咁樣一計錯一個咁簡單嘅數咧，咁哎呀墜咗落咗機啦，咁就墜咗機啦，咁就冇咗啦，係啦，其實對賭嘅嘢就唔一定單止咧，就係送啤酒啊，好似今次送加州酒對呢一個楓樹糖漿啦。可能我都覺得德福有少少即係唔係咁好，因為楓樹糖漿點都平過啲酒啩 ，I guess。哇，加埋關稅唔止嘅，關埋關稅唔止嘅 ，OK。咁我知道洛杉磯市長同埋多倫多市長都玩緊類似嘅對賭。Canada's team, of course.
I won't dodge a bet. 好似氣氛就冇咁劍拔弩張啦，即係唔係喺度鬧呢個白宮啦。The losing mare wears the other team's jersey and bites the number of winning runs in miles. Now, I won't accept kilometers because I'm confident in our team. 我唔知 Karen Bass OK， 但係周志偉就應該唔會打算選翻國會㗎，佢選過 by the way。咁啊。所以可能大家可能輕鬆啲，可能真係有心對賭嗰隻咯。我諗幾得意嘅，同埋除咗送嘢之外咧，仲有一樣就係話，有時我哋加拿大冰球隊或者籃球隊，我哋都好似冇籃球 OK， 籃球都係得多倫多一隊嚇 NBA。咁就冰球隊啦，可能就係省嗰啲對賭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就係要自己升翻對方嗰支旗啦，嗰支隊旗啦，又或者着對方嘅jersey 響呢一個省議會或者國會入面，省議會或者市會入面講話啦，咁樣之類啦。即係呢啲都幾得意。我覺得其實好開心咯，俾我感覺就係話，雖然表面上好似大家就係即係大家即係都係對戰啦，但係個感覺就係大家都係即係炒下玩下咁樣嗰種感覺咯。by the way，仲要講嘅就係我哋記得第一場嘅時候咧，今次 World Series 第一場嘅時候咧，大家對住嗰個響多倫多呢邊打噶嘛，咁啊對住大谷翔平啦。我哋呢邊嘅觀眾，我哋呢邊現場睇波嘅觀眾咧，就不斷喺度嗌We don't need you， 係啦 ，We don't need you。因為其實1年前嘅時候咧，大谷翔平係幾乎簽咗多倫多藍鳥嘅，咁但係咧就臨到最尾，忽然間咧仲要大家以為嗰架私人飛機係飛緊去多倫多，點知去到落地嘅時候先至發現，咦，原來大谷翔平唔嚟。跟住咧新聞就嚟啦，大谷翔平自己喺自己 social media 宣布就話，其實我決定轉去呢個道奇隊啦。佢之前係 Angels 噶嘛，都係 LA 噶嘛，即係 stay 翻自己 city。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 We don't need you 咯。我記得我跟住我睇翻當時之後個記者會，大谷翔平就話佢老婆其實覺得呢個口號幾得意，即係可能大家調情嘅時候可能會用到都唔定，I don't know 我唔知啊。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即係大約即係都幾得意嘅。其實我會覺得就係咯，係啊，即係我諗又或者即係我哋可能係普通人或者平常人會覺得得意嘅，即係但係而家咁嘅政治格局，其實你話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加州 Newsom 或者 Karen Bass 炒出嚟，其實如果啲人係好唔中意佢，其實根本就冇留意佢哋會講咩啦。咁而家就好多人係立場先行嘅時候，根本就算 Newsom 係代表加州嘅，咁可能佢哋都覺得根本唔中意佢，可能甚至係中意其他人都唔係咯，唔理佢嘅，所以都係好無奈嘅。係好無奈嘅，的而且確 ，especially 講時事啊之類嘅時候，即係我諗我同你都響即係我哋自己嘅 social media 度見到一啲基本上唔係點講道理，即係見你講咗一啲嘢，可能唔啱佢胃口，就一句左膠掟埋嚟啊咁樣之類。即係我直頭已經心如止水，去到一個地步，我已經覺得我當佢獎牌咪算咯。佢搏唔到你，所以一句左膠掟埋嚟就算。係啊，呢個都冇計嘅，特別而家個政治格局係嘛，大家都係好對立嘅時候，最後都係睇翻，即係我諗特別而家睇個經濟咯，即係如果你覺得係贏咗，咪贏咗咯，係嘛？Are we winning yet 啊嘛，係嘛？係咯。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就係話呢啲對賭俾人感覺就係話，雖然大家係互相競爭，但係到最後其實大家都係互相柴娃娃，甚至大家一齊針對另外一個政治人物加以批評，即係大家其實係好和諧嘅咁樣。呢種和諧，我諗覺得係我覺得係幾值得珍惜嘅。我覺得就係話係嘛，係啊，呢個一直都係大家嗰個。即係嗰個即係好紳士嗰種嘅風度咯，即係嗰啲政治人物應該走出嚟係講一啲即係合邏輯，有少少基本即係常理，即係唔好話風度啦，已經係即係基本即係唔會話去挑動仇恨呢啲，我諗係好重要嘅都係。係冇錯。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
我哋有段工商廣播時間喎，睇下大家今次我哋嘅廣告係一啲乜嘢嘢先。When someone says, let's impose tariffs on foreign imports, it looks like they're doing the patriotic thing by protecting American products and jobs. And sometimes for a short while it works, but only for a short time. But over the long run, such trade barriers hurt every American worker and consumer. High tariffs inevitably lead to retaliation by foreign countries and the triggering of fierce trade wars. Then the worst happens. Markets shrink and collapse, businesses and industries shut down, and millions of people lose their jobs. Throughout the world, there's a growing realization that the way to prosperity for all nations is rejecting protectionist legislation and promoting fair and free competition. America's jobs and growth are at stake. 特別強調雖然係廣告，我哋係冇收安省政府錢嘅。不過就係因為呢個廣，點解要講呢？就係因為呢個廣告呢，而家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五宣布呢，暫停對加拿大嘅關稅貿易談判，之後仲宣布呢，就不受美墨加協議限制嘅入口加拿大貨呢，就抽1%關稅，可能相當於加拿大對美國入口大約1%左右嘅貨嘅啫，可能仲少啲都唔定。OK。No, but I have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I like him a lot. But you know what they did was wrong. He was very nice. He apologized for what they did with the commercial. Because it was a false commercial. You know, it was the exact opposite. Ronald Reagan loved tariffs. And they tried to make it look the other way. 我諗我要強調一點啦，我哋預備呢 part 嘅時候呢，我睇德福嘅呢個廣告同埋 compare with 列根原本嘅演說呢，其實個 edit 都幾 heavy 嘅，即係佢係編輯得都幾多下，咁樣前面執一句，跟住後面執一句，跟住又再彈翻前面執一句咁樣嗰隻。但係我諗最重要嘅問題係我唔知你有冇聽，我唔知阿 Tommy 你有冇聽睇晒，但係你覺得嗰個嘅信息其實有冇太過改動過咧，或者同阿列根自己本身對關稅嘅睇法，其實會唔會相距太遠？嗱，你知道啦，今日Donald Trump 先至話列根係非常之支持關稅㗎，咁樣佢應該係飛翻嚟美國嘅時候接受記者訪問嘅時候咁講嘅。你覺得咧？其實咁我諗佢咁講，佢啲支持者都會信嘅，即係佢講嘅就係真相啊嘛，即係我哋講呢啲根本就唔重要噶啦，係咪？不過即係我諗有關於關稅或者係基本上咧講緊自由貿易咧，其實列根嗰個立場一直我都覺得係好清晰嘅，即係佢即係好似你頭先播嗰條片咧，其實佢當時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就係佢知道即係1930年代嗰陣時嘅關稅政策咧，係同嗰陣時嘅經濟大蕭條咧係有個好直接嘅關係咯。咁佢亦都係相信自由市場咧係會令到美國即係更加強大啊，而我哋美國人咧嗰個生活係會過得好好咯。咁而佢亦都即係對於加拿大啦或者其他嘅盟友咧，其實都會覺得係好重要啦，即係同即係呢個嘅美加嘅關係係好重要啦。佢視加拿大咧就唔單只係鄰居，亦都係即係朋友啊、盟友啊，係我哋最重要嘅經濟夥伴咯。咁即係當然啦，你頭先講其實德福嗰條片佢係有剪接過嘅，咁但係個原因其實就係因為Reagan 嗰條片入邊咧，其實佢係好想講翻嗰件事，即係當年佢係對日本嗰陣時係搞呢個嘅半導體嗰個產業咧，係加咗一個特別嘅關稅咯。咁當然即係列根都係有加關稅嘅，即係大家唔好去誤解啦。但係佢嗰個嘅關稅咧係好有針對性嘅，即係佢唔係好似而家我哋特朗普咁咧，即係其實就咩國家都加㗎啦，冇差別㗎，只係加多同加少嘅啫啊，點都要加㗎啦。咁同埋即係喺Reagan 即係在任嘅時候咧，其實佢對即係去
國際嗰個貿易，即係自由貿易嘅談判方面咧，佢都做咗好多嘢咯。即係佢喺在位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做咗一啲框架啦，即係形成咗之後落嚟嘅，即係美加嗰個自由貿易嗰個協議啦，同埋就算之後成立嘅世貿組織咧，其實某個程度上咧都係同佢之前做過嘅一啲談判咧係有關嘅。咁所以你可以咁講，就係佢對自由貿易咧係功不可沒咯。咁所以其實當然佢有加關稅，但係佢唔係即係好似即係地圖炮咁樣，哇！所有嘢都要加嘅嚇。咁所以呢一個我諗，即係對於上咗年紀嘅朋友嚟講咧，其實呢一個係唔難去明白列根當時嘅立場嘅。係啊，冇錯啊。佢其實嗰個演說入面，佢哋都好強調一樣嘢。But the Japanese semiconductors were a special case. We had clear evidence that Japanese companies were engaging in unfair trade practices that violated an agreement between Japan and the United States. 事實上，我諗佢即係你頭先都講過，1930年代嘅嗰個關稅係對呢係令到嗰個 Great Depression 係更加係情況更加惡化。甚而至我記得我唔係好記得係邊度啦。我以前都另外一個節目講關稅嘅時候咧，深刻我 research 嘅時候都睇到另一個列根嘅演說，佢話佢成年第一次投票咧係投民主黨嘅，因為咧就係呢個 Tariff Act 對美國經濟嘅危害，咁就希望咧就小羅斯福上嚟之後咧係取消關稅咁樣話。咁事實上咧就小羅斯福開始咧，美國一直係降低緊關稅嘅。到川普第二任期前，全世界都要俾關稅之前咧，美國平均嘅關稅最多咧都係5%左右嘅啫。咁當然啦，Donald Trump 對列根支唔支持關稅咧，佢即係佢好似好 serious 啦，好即係好緊張。但係其實喺某程度上其實係咪因為佢覺得列根對佢嘅影響好大，或者佢視列根做榜樣，定係咩原因咧？其實就係我諗都係嘅，佢係或者咁講啦，我會形容佢為即係列根嘅2.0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咧，即係我哋所謂嘅 playbook 咧，其實佢就係抄列根嘅。佢亦都佢嘅支持者入邊咧，亦都係對列根總統係有一個好即係好好嘅印象啦。咁即係或者咁講啦，即係我哋睇翻歷史啦，其實佢哋兩個總統或者係之前咧，其實佢哋嘅經歷係好相似嘅。即係例如好似當年列根做總統，佢喺度辯論嘅時候咧，佢曾經講過句説話，就叫做Are you better off than you were 4 years ago？ 即係你係咪過得比4年前更好啊？咁其實呢句説話，我諗之前特朗普都有用過啦。你啦，拜登做咗4年啦，而家你哋美國人係咪過得好好啊？咁一樣嘅説話嚟啫。咁同埋佢哋兩個咧，即係都係一個局外人出身啦。即係人哋大家都會覺得佢哋即係好似列根，佢以前其實係一個做電台嘅，做演員嘅。咁特朗普當然就係即係電視名人啦，可能係地產商啦。咁其實佢哋都係入嚟就話呢個嘅政治太過黑暗啦。咁我哋咧就要入嚟去搶救呢個美國啦。我哋要搞呢個美國優先啊，就係做一啲嘅民族主義嘅嘢啦。咁就算好似今日咧，即係我哋特朗普成日戴嗰頂帽啦，Mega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咁其實嗰句口號咧都係抄即係列根嗰個時代嗰度嚟嘅。咁所以即係佢哋兩個係好相似咯。咁亦都好似例如兩個都係相信呢個強人嘅政治啦，即係佢兩個係即係覺得佢哋係一個強嘅領袖先能夠去代表咗我哋嘅國家啦。即係甚至我哋特朗普成日都話要選第3次總統啦，係嘛？做皇帝添啊，係嘛？咁但係其實好似以前列根時代，其實佢都曾經講過類似嘅説話嘅喎。其實列根喺即係差唔多下台嗰陣時咧，其實佢都有講過佢想去廢除美國嘅我哋嘅第22號修正案啦，即係一個限制總統最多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多過2任嘅呢樣嘢。咁但係當然嗰個時代就唔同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其實列根咧當時已經係美國最老嘅一個總統，喺落台嘅時候70幾歲啦。咁同而家其實同特朗普差唔多年紀啦。咁但係當時嗰個環境咧就覺得哇咁大年紀啦都係做唔到啦。咁但係當年即係而家就唔同啦。咁同埋即係如果你睇翻以前嗰個歷史背景，又係好相似嘅喎。即係你諗下以前即係Reagan 上台嘅時候之前咧，就係即係卡特做啦。咁嗰陣時有好多即係你話石油危機啦、通脹啦，好嚴重啦，即係同之前拜登即係搞 Covid 嘅時候又係差唔多啦。咁然後即係 Reagan 當年又係曾經
第一個任期入邊咧係俾人即係暗殺，而嗰次咧其實係好嚴重啦，佢都即係睇完佢個博物館之後咧，其實都真係差唔多可能會死添嘅嗰一次，咁但係最後就逢凶化吉啦，咁。然後我哋Trump 亦都係有相類似嘅事啦，咁所以有好多人就會直情形容佢根本就係跟住個 playbook 跟住佢個歷史嘅一步一步去做咯。咁所以我諗即係對於點解特朗普對呢個廣告咁大反應咧？咁某個程度上就因為即係佢嘅支持者都當咗列根係基本上係另外一個好偉大嘅領袖啦，或者神添啦。咁所以如果有人去針對佢嘅神，即係咁，當然就要跑出嚟就要去反擊啦。即係無論今次無論係特朗普無論係列根即係博物館佢哋個團隊都好啦，點都要出嚟去反擊。哪怕根本其實列根當時講嘅嘢根本就係佢係唔中意關稅，佢哋支持自由貿易都好咯嚇。I see。咁其實我如果冇記錯就係話頭先我都提過嗰個訪問啦，響空軍1號上，即係佢其實飛緊翻嚟美國，佢都話即係好強調就係話你做錯，你哋加拿大做錯嘢列根好支持關稅噶，個 commercial 係 false 噶，係錯噶咁樣，即係我諗佢即係甚至覺得卡尼就已經同佢道歉啦，卡尼冇講佢有冇道歉啦 ，OK， 同埋加拿大人有個特色噶嘛，你知我哋 say sorry 唔一定真係道歉噶嘛，你知道可能係純粹禮貌嘅啫，我撞親你。或者我幫你開門sorry 咁幫你開門俾你入去咁樣嗰啲咧，你知道啦。好似香港人都係咁我唔知香港人就但係加拿大人經常都係咁所以Donald Trump 話卡尼向佢道咗歉we regret that we have that commercial， 可能真係真正道歉嘅。如果純粹係 sorry 嘅話，我諗我就即係睇下係咪先啦 ，OK？ 咁但係Donald Trump 其實你講到同列根好似係差唔多咁樣，差唔多去到係列根 2.0 咁嘅地步。但係Donald Trump 有冇一啲政策其實同列根又有啲唔同嘅咧？其實我諗都有幾樣嘅，即係譬如其實而家我哋 Donald Trump 經常就有移民局去執法啦。但其實相對地咧，即係當然係同歷史原因有關啦。咁但係當時嘅列根咧，其實佢即係除咗我哋講自由貿易之外咧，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嘅移民政策啊。其實佢係即係我哋歷史上面啦，基本上係上一個咧係最後一個咧係去特赦即係無證移民或者非法移民嘅總統咯。咁即係當時就係佢喺總之喺啲美國你住夠一段時間啦，咁當然有個期限啦，咁你就可以去。基本上攞到綠卡咯，咁同而家係完全唔同啦。而家無論你係住咗幾耐，好耐都好你對美國嘅貢獻幾多創造幾多貿易嘅工作職位都好啦，咁你都係非法移民你都要翻屋企噶啦。咁呢個好唔同咯。咁同埋你話即係嗰個我諗除非你係黃仁勳啦，NVIDIA 嘅NVIDIA 嘅 CEO 咯。佢應該唔係移民嚟嘅，冇錯，係咯。咁同埋即係你話，即係我諗，即係對於你話嗰個自由貿易啦，當然佢哋其實係好唔同啦。嗰個即係一個係想講唔可以有關稅，一個咧就係所有嘢都有關稅嚇。咁同埋唔知即係各位觀眾其實知唔知道，其實特朗普其實搞嚟搞去點解咁中意搞關稅咧？其實即係可能好多人都會誤以為佢係想即係其他嘅嗰啲工廠翻嚟美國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要咁做，其實佢係唔應該做一個即係咁樣地圖炮去所有人都要加關稅。其實佢係應該好針對一啲嘅企業，某一種嘅行業。譬如你話我要呢個汽車業，咁我淨係做汽車業咯。或者你哋淨係做某一種嘅產品，咁就做某一種產品咯。但係佢其實係咁樣做咧，喺某個程度上，即係其實同列根係有少少嘅有少少嘅相同之處咧。其實係因為佢哋都係偏向去幫呢啲嘅有錢人咯。即係點解關稅同有錢人有咩關係咧？即係我諗大家都知道，其實大家去交稅啦、交收入稅咧，其實係一個累進制嘅嘢嚟噶嘛。即係譬如有錢人咧就交多啲，窮人就交少啲噶嘛。咁但係對於關稅嚟講咧，其實中文啦關稅其實都係一種稅嚟噶嘛。但係英文咧係叫 tariff， 所以啲人唔係好識啦。咁但係啦，所以就唔叫 import tax。如果叫 import tax 咧，我諗
好多人都已經反對咗㗎啦。OK， 咁但係 tariff 呢個名就好中性啦，可能嚇。咁但係其實關稅係邊個俾嘅咧？咁當然大部分都係消費者啦，即係譬如好似你而家超級市場買，可能買大陸嗰啲中國大陸嗰啲鴨嘴梨啦，咁可能原本唔知啊，可能1蚊1磅嘅，咁可能你加咗100% 關稅，咁而家可能2蚊1磅。咁當然可能農夫會食咗少少嘅，即係可能佢會蝕咗少少。咁但係大部分都係我哋啲消費者俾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咁樣諗咧，其實關稅根本就係另外一種嘅銷售稅，即係大家都要俾。咁而銷售稅同收入稅有咩分別咧？就係銷售稅係所有人都要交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其實最受影響嘅咧就係一啲低下階層。咁而咁樣嘅話就會慢慢即係令到嗰個貧富懸殊去加劇咯。咁而你話列根當時去推廣嘅一種好重要嘅咧，就係嗰個滴漏嘅效應啊！即係佢減又係好似特朗普咁樣，又係減啲有錢人嘅稅啦嚇，跟住就係將啲嘅收入咧就嘗試係將呢個我哋而家嗰個嘅累進制嘅種系統咧去改變咯。咁所以所以關稅真係影響咗好多，即係特別。即係個意思其實就係話你減咗有錢人嘅稅，跟住有錢人就會覺得我多咗錢使，咁不如益下我下低啲工人啦，咁加佢哋嘅薪啦，咁 so that 佢哋可以多啲錢使啦。我諗呢個所謂滴漏累進制就係咁嘅意思，係咪？係啦，冇錯。同埋我諗喺特朗普上台之前咧，有人曾經去講過啦，佢會唔會直情係廢除咗收入稅咧？即係或者係用一個，即係我哋知道每一個人都有 tax bracket 啦，有啲喺下邊就少啲，跟住上去多啲啦。但係會唔會直情廢除咗佢，或者用不如大家都交10% 啦，交20% 啦咁樣咯？咁即係其實關稅係喺某個程度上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咯。因為有好多人都講其實冇咗收入稅咪好咯。咁但係好多人係唔知道其實佢哋係一個低下階層，其實本身佢又唔係交好多。咁但係點解你會跟埋一啲有錢人去講我哋不如一齊都冇交稅啦，我哋一齊減稅啦嚇？咁呢一個亦都係好似之前我哋通過大移民法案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你 cut 咗好多一啲低下階層嗰啲嘅社會嘅福利啦、醫療白卡啦、係咪糧食券等等，同埋根本其實 cut 完之後，其實個影響有冇好大咧？即係我哋 cut 完其實都係慳咗個1萬億嘅啫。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其實我哋美國國債咧喺過去其實用咗，即係喺特朗普任期啦，喺70日之內咧就已經大概已經升到1萬億啦。咁所以其實我哋 cut 咗啲窮人，其實根本係對我哋美國經濟嘅影響唔係好大嘅。但係 cover 咗，係啦，抵消咗。係啦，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好開心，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哋覺得佢自己贏咗啊嘛。但係邊個贏啊？係特朗普贏啊！根本自己係冇贏到嘅啊！話自己窮人啊，點解窮人要令到自己連保險都冇咧啊？咁但係而家美國嘅情況就係咁啦。我諗好多，我成日都感慨嘅就係喺 Thread 上面嗰啲侵粉支持者，其實都係嗰種精神勝利法嚟嘅，其實都基本上都係嗰種 Donald Trump 啱嘅，佢而家贏咗噶啦，something like that，同中國嘅關稅談判都贏咗噶啦，something like that。我有個感覺，其實好似加美之間嗰個貿易談判，其實喺某程度上個廣告其實只不過係一個藉口嚟嘅啫，因為我感覺就係話，其實因為加拿大同美國都好似叫做企得好硬，咁所以基本上可能係冇乜進展。咁既然傾同唔傾都冇乜所謂嘅時候，咁就用呢個廣告我嚟施一個下馬威，就話我唔再談呢一個貿易協議啦咁樣樣。但係實際上就係談都唔見得會有啲乜嘢嘢，可能係想逼人讓步啦嚇。但係人哋又唔係點讓步嗰隻咧？你知道其實我諗加拿大同美國響關稅上面嘅嗰個爭拗好多就係軟木啦，即係我嚟起屋嗰啲啦。仲有牛奶、雞蛋同埋呢一個雞肉嘅嗰個嘅supply management 嘅問題啦。美國成日都覺得點解我哋會有supply management 令到美國啲貨上唔到嚟咧咁樣樣。但係其實美國係有 quota 可以上去嘅，不過超過個 quota 要俾稅咁樣嘅意思嚇。即係呢一類嘅嘢咯，呢啲嘢好似加拿大唔係點讓喎，於是美國就想咁樣嚟逼加拿大讓步，即係完全退手，要我贏晒咁樣嗰種咁嘅感覺咯。我諗就係話係啊，咁係啊，咁所以我諗喺某程度上嗱，不過今日我哋唔係講外交問題啦，老實講句，我就純粹感嘆就係話你贏晒又點啫？
即係好明顯就係話我諗加拿大亦都喺度講緊就係話盡量減少依賴，即係對美國嘅依賴多啲去，即係同其他國家搞貿易啊，即係要響唔知幾多年之內就要將增加1倍同其他嘅貿易啊咁樣之類。咁喺某程度上對於美國嚟講，其實響得不償失啫。老實講句，我感覺係咁咯。其實就係話係啊。或者如果加拿大成為我哋第51個省就冇51個州就 OK 嘅。你試下同加拿大人講，我覺得會有好多人鬧你。係咪啊？唔知喎，可能你哋香港嚟嘅觀眾可能好中意咧。我唔知啊，老實講句，唔知啊，可能有啲親粉好中意噶。Actually， I believe so，I guess。係咯，總之佢贏咗咪得咯，係。佢贏咗就得噶啦，即係唔需要講道理，最緊要贏。係啦，冇錯。係啊，即係呢啲精神勝利法，即係其實同阿 Q 都有啲相似，我感覺有啲 whatever。係㗎。好。咁嚟到呢度咧，都係嗰幾句啦。我哋嘅 YouTube、Facebook、Instagram、Threads， 甚至如果閣下有心請我哋飲杯咖啡嘅話 ，Buy Me a Coffee 所有嘅 account handle 都歸於一統 LateDayPod 啊 ，LateDayPod 噶，歡迎開放討論。我哋呢個節目每逢星期三咧，正常嚟講啦，多倫多或美東時間晚上9點咧，向呢一個 Spotify 提供影像直播啦。另外我哋會響星期四、6、1多倫多時間晚上7點，即係香港時間星期5、日2早上7點喺 YouTube 分3節播出嘅。同時響各大 podcast 包括呢個 Apple Podcast、Amazon Music、Audible 提供聲音版本嘅。咁使唔使同你個 YouTube channel 做少少宣傳啊？講兩句冇所謂。我都好多謝 Titus 今日邀請我上嚟呢度啦，同大家可以分享即係唔同嘅故事啦。即係畢竟其實我對加拿大咧都即係嗰個嘅認識都唔係好多啦嚇。咁都好多謝即係 Titus 俾我即係講一講即係我哋美國呢方面嘅情況啦。隨時歡迎你再上嚟㗎，你有 idea 就得㗎啦。當然，或者我有 idea 揾你都得啊，其實都當然啦，睇下敏感啦。如果太敏感就唔講噶啦。咁係，大家都要小心 actually 係啦。咁我呢度咧呢期嘅離地博咧係2025年10月31號多倫多時間晚上9點，洛杉磯時間傍晚6點，即係香港時間11月1號咧早上9點錄影嘅。再一次多謝 Tommy 啦。下星期再見啦，拜拜。拜拜。